最深刻亦都係有凡間，即係我上翻凡間嘅時候，就係未試過真係好認真入一間紙紮鋪，見到入邊好多一啲紙紮用品。問個朋友，而家話口罩都係有嘅，咁幾得意啊！即係我覺得。戲中最深刻嘅有一幕就係我哋喺呢一個十字嘅路口中間有一場浪漫嘅戲碼啦。我未發達，想由頭開始過，我會做李嘉誠個仔。OK， 因為我未紅，所以我要翻生，紅咗之後再死過。因為我打算用佢哋3條命去換到一個復活嘅機會。我未食盡晒天下嘅美食，我要翻嚟再食過。首先我係好驚睇鬼片嘅，咁我從來都唔係點樣睇鬼片，因為我細個嘅時候有一次睇完鬼片之後就發噩夢，咁所以我就有一個童年陰影，咁所以我就而家我係唔會睇鬼片，咁所以好在呢一套戲雖然有鬼，咁但係佢其實算係一套我覺得係喜劇同埋一套睇完之後會開心嘅電影嚟嘅。其實喺成套戲入邊咧，應該係全部都係鬼魂嚟嘅，得我一個人係人嚟嘅啫。咁所以咧反而係譬如佢哋真人 show 嘅時候，我就扮睇唔到佢哋咯，即係我就喺側邊發生咩事啊咁樣，我望唔到喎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幾得意嘅一個經歷嚟嘅。我反而學到一樣嘢就係我未戴過隱形眼鏡，我戴嗰隻直情係要我眼白眼球全部遮晒，成個係黑色嘅。我好記得最初話咁拍啦，咁跟住我揸住，我真係無從入手。跟住之後我就唔好意思啊，我話其實點戴啊？你唔識戴我真係唔識戴㗎。咁跟住佢哋教我，咁我阿媽戴，咁我就戴咗，好快就戴到咯。我好深刻，即係真係睇唔到，因為入邊係好細好多格嘅格仔嘅，咁我係變咗好似蜜蜂嗰啲咁樣啦。望跟住之後係有人扶住我去嗰度，跟住話 OK， 咁嗰個唔係大動作嘅，咁所以安全帶我覺得幾得意啊，唔辛苦，我覺得幾好玩。其實本身喺劇本上面指派咗嘅，但係後尾我哋係有指派嘅，我記得係嗰個之後轉咗定唔知我哋好 free 啊？去到先轉嘅，好 free 咯。去到係咯，見到呢個位啊，你夠高啊，你揸住個燈籠啊，你都有燈籠喺上面打燈啦，咁樣當係。係啦，即係有啲位都 free fall 嘅都係。係，總之我哋就有一隊攝製隊嘅 crew 嚟嘅咯。我有啟發啊！個電影會再為我哋開多一輯新嘅，係叫陰間攝製隊咯。就係我哋4個係主角㗎啦。咁我啟發到其實我哋適合做主角。係啟發到就係我哋係適合做電影演員嘅主角咯，電影演員嘅主角啊，係啊。